他嘢。好，嚟個分享先，因為我哋會勁平俾你哋，我哋會勁平俾你，可以 keep 到幾耐？問咗姐姐啦，佢話咧一般係大概1到3日，視乎翻你嘅骨膠原流失。佢話其實佢唔係唔提拉啊。只不過我哋每一日都會流失個骨膠原啊，所以點解我哋會去做超聲刀？我啱啱同佢講話，咦，咁我配埋我自己啲微針啊、超聲刀。佢話 exactly， 如果你哋屋企有家用美容儀，你做埋個家用美容儀再敷佢嘅話咧，你個家用美容儀佢會等於 exactly 喺醫美診所裏邊做到買到啦，恭喜晒！他們說買到啦，那個10年嗱，佢個洗面係好勁㗎，係一滴水啊，一滴水都冇加，佢個基底就係全骨膠原去做啦，跟住就係我啲capsule， 我啲膠囊粒粒就係用維 C 膠囊粒粒去幫你去清毛孔，幫你去做美白，係啦，所以你會洗完之後咧又滑又白，98蚊啫。如果你嚟呢度啊，齋做一個 facial 啊，齋幫你篤微針啊，係要講緊4000幾蚊，佢都係用依支嘢幫你洗，佢都用依支嘢幫你洗，但係我哋98蚊啫，所以你要加2加3加4加5咁買，因為佢唔會再俾呢個優惠我哋淨係申請咗2樣嘢做福利標。第一個福利標就係佢，因為佢勁得滯啊，佢根本就唔需要，佢賣去歐美咧，我啱啱個面膜啊6片賣緊150蚊美金，仲要係喺醫美診所裏邊俾人哋做完高能量肌啊！當你做完高能量肌咧，佢就會幫你敷一片咧提拉補充你個骨膠原，因為佢做完高能量肌嘅時候咧，佢個骨膠原唔夠，會好影響佢做完醫美嗰個效果，所以佢就話啦，一定係會用嘅。所有醫美診所裏邊，基本上佢哋唔賣街嘅 Olivia Yan 啊，呢度嘅 Pharmacy 啊，冇得賣。完全冇得賣，有冇上到架喎？頭先上咗啦，上咗架啦，同步上架㗎。喺我哋個 website 入邊就會見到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勁平啊，圍翻一盒。我掛翻條 link 喺好我哋個 page 度先。謝你。嗱，圍翻一盒幾錢咧？你買多越多越抵嘅，咁呢樣真係嘅，因為人哋都係批發咁俾我哋㗎嘛。嗱，如果你係買5盒係最抵嘅。如果買5盒，關鍵就係 C3，total 有幾多張咧？係咪5片啊？One box 係咪5片啊？靚女老細係5片。係啦，一盒有5片，一盒有5片，即係等於25片。25片，但係你話 Kelly 未買過喎，買3盒試下先。關鍵就係 C2，如果買3盒嘅係 C2。5盒係 C3，一盒嘅係 C1，但係一盒你會覺得錯失咗㗎，你會覺得錯失咗㗎。個原因係你望下，你做咗一個醫美療程喎，你記唔記得啱啱個姐姐啊？係人人都做到㗎，因為我啱啱問佢啊嘛，佢啱啱俾啲 video 我睇啊嘛，跟住我就問佢啦，係咪人人都得㗎大佬？我係大面嗰啲女仔嚟個，佢話 yes，everyone can do that。佢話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啊！我覺得我今晚一定好有效果。我都覺得係，你知唔知我其實最想叫邊個試啊？我最想叫靚女老細試啊！佢而家係玉面飛龍啊，係咪咧？佢呢個位，佢做一定好有節目效果。唔使搽任何嘢啊！好犀利，佢呢個真係好正，好自己沖下 C3啊 ，C3啊，5盒嘅我係 C3啊，個個5盒買啦，冇可能買1盒㗎，因為買1盒你會後悔㗎。睇下先，佢哋話揾唔到喎個 website，可唔可以send 個 website 俾啊？我而家將佢掛咗。買5盒啦，圍到100幾蚊盒咋，100幾蚊1盒咋，一定係買5盒啊！你買3盒，你會錯過咗人生啊！係人人都做到 Kelly 呢個效果喎。呢個價錢錯過咗，今次真係唔知幾時。同埋佢都話啦，佢話啊，如果你係平時準備要去畢業典禮，阿仔啲畢業典禮去飲啊，急救係啦，佢同我講話咧好勁㗎。如果你去飲之前3個鐘頭之前用佢話你成塊面會提拉咗，跟住仲有一個功能。我攞去支素顏霜先，佢會即時
睇下先，貼到爆。佢會貼到爆啊！嚟，等我一陣下。嚟，大家我將個嗱見唔見到條連結我掛咗喺呢度，掛咗喺我哋個 page 度，咁你可以出翻個直播間，你就會可以入到個連結㗎啦。嗱，佢會咧貼到爆啊！上妝，你等陣先，真係呢個真係不得不讚佢啊！嗱，呢個係佢個防曬素顏霜啊，防曬素顏霜，咁你用完個防曬素顏霜。係啊，嘢嚟㗎呢支又係，係啊，又係骨膠原。骨膠原防曬素顏霜，今日係如果你同 Kelly 一樣啦，40歲啦，開始斷崖式啦，斷崖式咁去嗰啲叫咩啊？開始垮塊皮膚開始垮啦。斷崖式咁。斷崖式啊！我真係斷崖式啊，唔係講笑啊！我哋咁樣捱夜法嚇。係啊，斷啊！咁你可以沖佢啦。好，等我陣啊！啱啱落靜咗半個鐘，唔好意思啊。跟住之後，嗱，跟住一鏡到底，我淨係搽咗佢個 base set，淨係搽咗佢 base set，跟住就上妝俾你睇，淨係上半塊面。Nikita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配埋一齊用咧，個效果真係好勁。正到啊！我頭先咧同佢哋開會嘅時候，我係不停喺度哇，不停話佢，好似人哋嗰啲咧學生表演咁，鄉下仔咁。咁你望到啦，你睇下。好似標誌3個中拉提，3個中拉提面膜，而家掛緊關鍵字嗰個。你冇掛？哎呀 ，sorry 啊，冇掛。係啊，我啱啱以為你特登。